各位標迷大家好啊，我係 Winaway Watch 手錶頻道嘅阿 Ben。今集咧阿 Ben 咧會同大家睇一隻咧精工錶啊。咁呢隻精工錶嘅型號咧就係 SNXG 47K1。咁呢隻錶咧俾阿 Ben 嘅感覺咧就非常之復古味啊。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個 size 啦37mm，非常啱啱好啊，唔算太大亦都唔算太細，加上咧佢呢個細鮑魚嘅外殼。隻錶嘅感覺咧會比較長身少少，更加有個復古味道啊！咁啊最特別咧就係咧用咗好多金色嘅元素擺咗入去裏邊啦。咁如果要成隻金錶嘅咧，阿 Ben 咧可能會覺得咧唔係個個都可以 carry 到啊。咁而家呢隻錶咧佢就帶咗少少金色喺個錶面嗰度。嗱，佢個指針啦、錶嘅 logo 啦、index 位置啦，甚至佢嗰個日曆框啊，都係用咗個金色嘅電鍍啊。咁成隻錶出嚟嘅感覺咧，會有個懷舊嘅味道感覺出翻嚟啊！另外咧想提一提啦，今日咧有個錶迷上嚟買咗呢隻錶啦，但係咧佢同我咧配上呢條咁樣嘅皮帶落去。配咗呢條皮帶落去咧，成個感覺出嚟咧就唔同晒嘅。成隻錶咧高貴咗好多啊！換咗個皮帶，咁鋼帶錶有鋼帶嘅感覺，皮帶錶咧換咗落去。因為咧呢個咧用個耳冚位換皮帶又非常之容易嘅啫如果錶迷自己有錶帶訂開啦，或者係自己有啲備用錶帶嘅話咧，攞過嚟俾阿 Ben 啱 size 咧就擺上去，可以幫你換到落去㗎啦。哇！隻錶擺落去咗之後，成隻錶個感覺出晒嚟啊！不鏽鋼嘅錶帶唔係唔好，感覺咧就會比較簡單啲啊。襯翻條皮帶啦，可以改造一個自己有個性嘅感覺啊！而家呢一隻錶咧，阿 Ben 咧就做緊特價嘅，798蚊，798蚊。有興趣個錶迷快啲過嚟揾阿 Ben 啦！我哋今集介紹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